度叫做好大樂。好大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少女標本，我係 Cabby 許雅婷，我係 Jessica 簡淑儀，我係 Coco 袁子喬。我若愛得起，同樣撐得起，努力踩鋼線，但間中都是首故事主角手，來到你對我一顆心，撕了就中槍的愛情重新一場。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！好開心可以喺聖誕節嘅正日遇到3位靚女，少女標本又嚟到我嘅好大樂度出現啦！今日仲帶咗一首好繽紛嘅歌，叫做《Simple Girl》。知道你哋有呢首歌排台，所以特登安排喺聖誕節，唔阻你哋啊嘛！今日特登要你哋上嚟，即係對唔住啊！喺呢啲8點幾夜晚嘅時間，應該係食緊聖誕大餐嘅，咁我就逼住你哋上嚟，真係對唔住。但係我覺得好啱聖誕嘅氣氛啊，因為你哋呢一首快歌好舒服啦，亦都係入邊有歌詞係聖誕講聖誕啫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請你哋嚟就啱晒啦。新歌先講下先，《Simple Girl》，我聽落呢就都係一啲少女情懷嘅歌啦。咁就講下，女仔唔使咁刻意去做啲特別嘅嘢，去為咗個男仔簡簡單單咁樣就用最真嘅自己去取悅對方嘅心，係咪咁嘅諗法嘅一首歌呢？呢個就係原來呢個男仔就係男仔嘅 interpretation 啦，係咪啊？我第一次聽，因為我未聽過男仔形容呢首歌，所以我覺得聽翻你講我都覺得係喎，都啱。我聽呢首歌嘅時候 get 到就係呢個 message 咯，但係我覺得係女性角度出發㗎嘛呢首歌，即係其實你哋話俾人聽，我哋就係咁樣㗎啦，係咪呢？係都係㗎，其實呢首歌都因為上一首失戀就係好慘啊，係啦，慘情啲失戀㗎啦。我而家聽仲喊緊，所以就要卡拉咁聽。係咯，好反覆咯，但係得閒喊下，得閒笑下。係啦，咁個人先精彩啲嘅。好，繼續講先。呢首歌係就開心啲㗎啦，就比較係好似10月界賽咧，女仔唔知大家中學年代有冇試過暗戀嗰啲學長啊？就係嗰種即係可能鼓起勇氣去同佢表白嘅嗰種心跳感覺咯。你哋有冇試過？即係暗戀學長啊，唔好話表白啦。暗戀學長會唔會係個少女或者暗戀老師都係一定好難度啊！突然間，好高。學校啲學長麻麻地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學校啲即係學長玩親 football 啊、basketball 嗰啲都係俾啲 cheerleader 抹住晒㗎，所以唔到我呢啲薯仔頭佢係埋到身。即係以前讀書嘅時候，Jessica 就冇嘅，冇機會啊，連中意嘅機會都冇，係啦。好慘。Coco 咧 ，Coco 有冇嘅？咁我其實我都中意，有好中意嗰啲讀書嗰時見到啲好 sporty 嘅男仔咧，你自己就好開心㗎啦。咁咧我嗰時咧都打籃球射入個3分波，會自己心入邊尖叫㗎啦，唔係心入面嘅，直接叫出嚟嘅。係啊，咁其實嗰時咧都其實我初戀都係校草嚟嘅。咁嗰時咧就好中意就望住人哋喺度打波啦，跟住佢其他一班女仔喺度啦，跟住我喺度加油啦、打氣啦，咁就覺得好開心啊！呢個感覺有冇擺翻喺首歌度嗰種少女情懷？都有㗎，都有記翻嗰啲畫面。雖然係過咗好耐都。Cabby 咧？我都有暗戀過一個師兄，我仲記得我哋嗰陣係隔住我哋嘅櫃桶去寫紙仔。哇！突然之間好溫柔啊！寫紙仔已經係進一步㗎咯喎，即係唔係暗戀咁簡單㗎咯喎，有啲嘢㗎咯喎。明戀咯。明戀，但係就冇任何嘅拍拖啊，或者其他進展嘅。冇喎，但係有認識咗咯，我記得有交換呢個屋企電話。寫紙仔寫俾。都係傾下話，今日上堂點樣啊？咁嗰啲。我唔信，講大話。好 simple 嘅咋。你好 simple，好 simple 嘅咋。
係 Simple Girl 啦，嗰陣時係咪？係咁就今日聖誕節啦，咁即係呢首歌就係 Simple Girl 啫。但係女仔嚟講，佢中意一啲男仔啊，或者係拍拖啊，有冇做過啲傻事咧？即係特登要扮靚，點知就搞到自己個樣可能啱學識化妝嗰啲咧，會可能整到馬騮屎忽咁樣噶嘛，係啦，即係有冇一啲撞板嘢咧？即係唔 simple 嘅事情咧？拍拖嘅時候啊，等我諗下先。有試過可能好用心咁織咗頸巾俾男朋友啊，跟住買咗禮物俾佢，跟住等佢以為嗰一日大家可以一齊出去啦。咁但係到最尾佢我唔記得咗佢忙因為咩啦，跟住係冇出現過咯。跟住等咗幾日都冇啦。放你飛機？係啊，等咗幾日。跟住就散咗咯。跟住冇，跟住佢翻嚟我都有，即係佢都有氹翻我嘅。咁但係嗰一下你會覺得好心痛咯，即係準備，即係好似自己，你覺得自己好似好傻咧，即係好 sweet 咁樣。因為我唔係好識寫中文嘅嘛，嗰時仲要係攞住本字典咁樣去，因為佢唔識睇英文嘅，跟住好矛盾啊，好矛盾啊呢件事。就譯咯，即係逐隻字去譯完出嚟，跟住你好想喺呢個咁特別嘅日子親手俾佢，但係到最尾你連見佢一面都見唔到，係好心酸咯，我感覺。唉，幾耐之前嘅事啦，好耐啦都。但係呢個心酸就擺咗落收鏈袖度啦，真係好彈跳喎我哋，係啊。咁 Gabby 咧有冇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話，真係開心啲嘅擺烏龍。我記得我最擺烏龍就係試過細個學人想着高踭鞋，咁又未敢嘗試到高踭鞋，就買一對高踭嘅 boot。咁我就記得好平咁買咗對高踭 boot 去睇戲，跟住喺戲院嘅時候個踭同對鞋分開咗，我仲要係行樓梯落嚟嘅時候先發現分開咗。斷踭啊！哎呀，呢個係我最烏龍第一次，即係最大咁大個女覺得人生最落，唔可以再抬起頭見嘅一下。咁點算啊？咁冇噶咯喎！冇，跟住後尾咪踢住咁樣走出去買個第二對鞋，拐住咁樣啦。哎呀，但係呢啲唔係㗎，呢啲可能咧有陣時啲男仔會覺得哎呀好可愛啊咁樣，同埋唔係你嘅。後尾佢都冇乜揾我。就係因為個斷踭事件。佢有冇借啲拖住你？都扶你。佢有扶一扶我。OK， 擺烏龍。嗰個有冇擺烏龍啊？我有試過有一次咧係，我諗住即係可能二人世界嘅，我買咗好多 candles 同埋買咗牛扒嘅。跟住我等，因為佢去咗開會嘅，開完會翻嚟咧帶多咗幾個人翻嚟，帶多咗。呢啲，哇！呢啲真係嬲死，其實心入邊好嬲噶嘛，好嬲，但係你唔可以表現出嚟咯。嗰啲 friend 有話唔好意思啊，我哋係咪有阻住你哋？因為嗰條 friend 都係一 pair pair 嘅，即係兩 pair couple 一齊過咗嚟嘅。咁我冇嘢，但係我點咗勁多 candle 喺嗰度啦，跟住擺咗啲小公仔喺隔離。我問佢哋會唔會覺得好蠢？佢哋話唔會嘅。跟住咧，我雪櫃仲有牛扒，唔好意思拎出嚟，唔通落個人分咩？係啊，即係最後可能嗌 pizza 食啦。哇！呢啲真係嬲地嘅，其實。都唔係嘅，太突然。嗰一下真係突然間咩事啊？明明預咗係兩個人噶嘛，咁兩個人可能男仔翻嚟嘅話就男朋友翻嚟嘅話就好 sweet 啫，一班人翻嚟就話佢哋就哇。就攞地㗎啦嘛，係啊，同埋呢啲就係不過算啦，即係烏龍嘢成日都會有機會有嘅，咁但係烏龍嘢都令到我哋可能記得有陣時簡單先至係好嘅，咁所以呢 Simple Girl 就出現啦，我哋而家即刻聽下呢首歌先。
祝福，Just a simple girl， 要信我只學女生一套，要世界跟我戀愛生速好。啱啱聽過就係少女標本嘅新歌《Simple Girl》，喺呢個聖誕節有呢首咁舒服、咁繽紛嘅歌聽到呢，大家都會開心啲嘅。我覺得係好洗腦啊！係啊，嗰副歌係咁喺我個腦度係咁 loop 啊，嗰幾句英文係咯。其實好似粒糖咁咯，通常你食咗第一粒之後，你就會再想食第二粒，所以我其實係好 addicting 嘅。係啊，有呢個聖誕禮物收入你哋嘅派對碟入邊啊，有埋呢個好甜嘅糖，係啊，真係令到我呢個聖誕覺得特別甜快，好甜蜜。仲要見到你哋三個啦，即刻甜晒啦！咁喺呢一個嘅 idea 上邊啦，今次都係伍樂城去幫你哋打造嘅。咁有冇話公司係話一定要噶啦，趁住呢個12月一定要整呢一首快歌噶啦咁樣呢？整陣先。公司都有講過，就話唔想大家即係過聖誕嘅時候，仲要聽住失戀嘅歌，就會想有翻啲輕快啲嘅歌，可以等大家一齊即係玩下咁樣。同埋呢首歌我哋有特別去排舞蹈嘅，所以都希望聖誕節嘅即係過聖誕嘅時候，可以同大家一齊跳下舞啦。好啊，好希望快啲有得睇到，盡快可以睇到。應該聽日可以睇到啦，應該聽日就係勁爆頒獎禮嘅時間，係啦，會唔會去㗎？會，當然會㗎嘛，係啊，會。我即刻問你啲工作人員先，係啦。咁我聽日我就坐喺台下度欣賞你哋跳舞啦，係啦。咁咧可以睇 MV 啊 ，MV 都有，係啦，都會有舞步喺入邊嘅。OK， 咁啊，哇！你哋每次拍啲嘢都好靚嘅。多謝。今次仲有個靚仔啊，有個靚仔，男主角係，我憎死佢。嗱，上次失戀就好慘啦，咁今次有男仔，即係其實有埋個古仔咁樣嘅喎。冇錯。咁你話你哋三個爭一個男仔定係點啊？校草啊！但係我覺得係個男仔爭我哋。係啊，男仔點樣爭3個女仔咧？我想問下。佢分別咁樣去俾錯誤嘅意識我哋3個女仔，即係呢個又要，嗰個又要，一次過要3個。衰人嚟嘅呢個。一啲都唔 simple 嘅呢個男仔。但係你哋就飾演一個非常之 simple 嘅女仔。冇錯。你哋覺得自己 simple 唔 simple 咧 ？simple 噶，我覺得好似好奇怪咁，自己話自己。我覺得每個女仔點都會有一顆 simple 嘅心喺度。點樣為之一個 simple 嘅心咧？